咁呢個係個格式個規格問題喎。如果以錄音嚟計咧，錄音製作嘅時候咧，佢個格式越高就越好啦，即係等於高清啦。即係個掃描點越多越好越靚咁解，即係好似畫面一樣。咁但係如果去重播聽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原汁原味咧，我都係覺得係會即係比較好啲，起碼燕瘦還肥你又聽清楚啲。咁如果錄音唔靚嘅時候咧，你仲將佢高清化咗嘅，即係升頻嘅話咧，咁可能好多沙石你都聽得清楚啦。咁亦都係理性去對待音樂啊，定係感性去對待音樂嘅問題啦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， 最重要係訂閱我哋聲色犬貓俱樂部。希望下條片繼續見到你啦，拜拜。